煲啊！我煲過一次牛骨湯，啊但係咧嗰個煲啲牛油多到咧，我洗咗幾次，唔得嘅，好好多嘢黐住油㗎，個煲你撇咗都好係啦油㗎。總之你嗱清潔嘅時候嗰啲要點咧？嗰啲要點咧？如果你嗰個湯即係飲咗一轉，覺得好油咧，就掉佢落雪櫃。係掉咗落雪櫃咧，佢咪為第二日咪擎埋一個白色嘅膏嘅，撇咗係咪容易啲撇啊？係啊撇過嗰個即係你熱嗰陣時啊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喂，呢個係我家婆教我，係嘛？啲老人家教我，你有冇？我係老人家嘛？唔係，即係你自己發現，因為以前我個家婆就話，我話唉煲啖湯咧好難嘅，兩公婆係要飲好多，唉我一定煲多啲，因為日日煲好麻煩。係佢兩即係我家公家婆就喺加拿大啊嘛。係。咁我奶奶就話佢一定煲多啲，煲成個禮拜，咪入埋咁多碗，冰咗冰佢，咗雪櫃。係嗱拎出嚟面頭嗰啲凍咗嗰啲，你咪畢咗佢咯，嗰啲油啊，係咁你就唔使舊時要撇油啊嘛。係咁你仲叫我買個隔湯壺做咩啫？發現咗呢個咪唔使隔湯壺咯。係。咁我而家就好少煲湯嘅。係不過我即係話，我哋今晚傾咗咁耐，我哋兩個都係女人，係淨係講拍戲，淨係講做嘢，講唱歌。咁好啦，你講你個女得12歲，咁啊講佢讀書啊讀得幾叻，咁媽咪享受咗，夫妻兩個都好和睦。係咁啊講完你煲牛尾湯，係啦。咁我就想一個再簡單嘅湯。好啊，我咧就好簡單嘅啫，我淨係買洋葱，係煲雞胸肉，哦，咁就已經好夠噶啦，乜嘢都唔需要。甜咯，甜啦，甜係啊甜之外又夠營養。係。咁但係雞都肥㗎，你點樣可以去嗰啲肥啊？哦，就咁用雞胸肉，誒要唔要皮咧？佢雞胸肉冇皮㗎。哦，我喺外國嘅時候住嘅時候咧，係佢一批批買翻嚟兩塊雞胸肉冇皮嘅。係。你要冇皮嗰啲。係咁但係我都要飛水嘅。係。咁你出一出水就揾個凍水喉係一路肥住個凍水喉洗佢，洗到咧我媽媽話我啊，洗到嗰嚿雞啲油好似初生初晒佢冇晒，係，然後先掉落去煲。哦，咁我就冇肥啦，就因為我就唔食洋葱，但係洋葱煲湯就好好飲，我就飲嘅，煲到佢溶晒，切好多洋葱落去，就等你睇你幾多人飲啦。我兩公婆梗係等2塊嗰啲雞胸肉落去，係，乜嘢都唔使擺啊！你中意咪擺塊薑落去咯。係，如果唔係都唔需要噶啦。而家老咗用果皮，老咗唔好用溫和啲。中醫話我哋唔好用食薑啦，因為有啲醋啊，老人家醋用塊果皮啦。咁所以而家咧，你食糖水也好，食咩我都掉塊果皮落去雪水。係。